髮型師收嘅嗰個價錢到底值唔值？睇完呢條片你就知佢係初級、中級定係高級髮型師啦。歡迎嚟到100日髮型研究室嘅第8日。初級嘅髮型師咧，佢哋只可以滿足一啲剪髮上好基本嘅要求，例如剪短啲啊、剪厚啲啊、剪薄啲啊，又或者剪碎啲啊。鏟車一下攞個鏟直接兜上去，真係滿足大眾好基本嘅剪髮需要。剪完呢，其實成個髮型唔一定有一個好睇嘅形狀。而中級嘅髮型師，而家潮流到底興啲咩？咩微分碎蓋啊、韓系電髮啊、Barber Shop Fading啊，只要你俾多一張參考相俾佢，呢啲有公式跟 trend 嘅髮型，佢都大概剪到俾你，技術上完全夠做。高級嘅髮型師咧，你買嘅唔淨止係佢嘅技術同埋 service， 而係佢嘅品味、佢嘅 signature， 佢帶起咗啲咩 trend。有啲魔鬼細節，就算出面啲人抄足佢80%，剩低嗰2成呢，例如人哋剪髮尾，佢剪髮尾，點解佢剪嘅就係特別尖、特別咁易打理呢？呢2成嘅差距背後就係佢呢啲高級髮型師過去20年嘅功力，亦都係佢收咁貴嘅原因。你嘅髮型師又係屬於邊一級呢？留言話俾我聽啦！今日係髮型研究室嘅第8日，我哋聽日見啦！